大家好，我係紅七，歡迎睇呢個全民槍戰嘅影片。我打嗰個地獄式嘅，嗰個生化咧，打到一個嗰個煉獄 M14，剩得翻1個鐘，所以我而家要試用。跟住我嗰個戰士新手係已經有5級啦，所以我就有呢把呢個叫咩啊？鈦金 AK47啊，跟住呢個就係每日噶啦，跟住呢個 PRD 就好似係打翻嚟嘅，不過一樣都有限時。我哋先嚟試下呢把煉獄啦，其他嗰2把之後再用。我會一套影片咁練。一把槍一套影片應該係一把槍一套影片。如果有時間嘅話，係咁就一把槍，唔係咁嘅話就應該會2把槍一個嘅話，應該不如就係1把，有可能會咁樣。我哋先嚟實戰一下呢個煉獄先，我哋等一等佢。桃園要好多呢先得啊！玩嘢呢個根本就係玩嘢。啊，對唔住啊，有啲病徵。快啲！仲有一隻喪屍喺邊啊？快啲俾人殺得唔得啊？你匿喺度好無恥啊！好無恥！快啲跳落去，一係就自殺，一係就跳落去。喂，跳落嚟啊！係啦，打死佢啦！我搞掂。我哋呢把煉獄，哇！一睇就好型啊，睇下幾型仔。我究竟行邊㗎？救命啊！我完全唔知道係行邊㗎。黐線嘅呢度。嗰度。我哋有可能可以出到去，嗰個位係2格，有可能可以出到去。啊，唔得啊！2格好似係都仲未夠啊，2格。其實隻喪屍喺邊咧，我都好想知道。見唔到喪屍都打唔到，我見到啦。佢係冇生化打擊嘅，不過打喪屍都唔知佢點打，好似都有啲效果。我睇到好似都有啲效果。我黐線，企喺我隔離，黐線！我好心半知嚟講，我shit，唔好啊！唔好啊！我啲打死佢！我想問一下人咧，狼人應該佢係買。仲有嗰個人去咗邊啊？嗰個人啊，我見到啦，出邊嗰2兄弟，快啲打死佢！死咗一個，呢個得返10滴血都要死啦！快啲加油！跑啊！我好似輕輕地機，黐線㗎，俾人咁近晒佢，我貪心鬼！打斷！好，嚟多1鋪，之後你就轉一張地圖啦。好好啊！呢度唔係我做喪屍啦，屋企唔係我咁就得啦。跳落嚟啦！你仲喺嗰度做咩啊？我唔知佢哋喺嗰度做咩啊。Oh shit！一人又死咗，
做乜冇人跌落嚟嘅？呢個人跌落嚟都唔得啊！哦 shit！ 我睇下呢度先，人喺邊啊？邊個唔見啦？我見到啦，睇下啦。呢把槍其實都幾勁嘅，佢有好型嘅特效啊，黐線就好屈機啊！呢把槍我中意呢把，我中意。你上去落翻嚟，所有嘢落翻嚟，你兩個人都要一齊喺我哋煉獄打架嚟，佢應該係叫煉獄，好屈機喎呢支槍，呢支槍好屈機喎，爆頭效果咁勁，黐線嘅爆頭效果，爆頭嘅效果都咁屈機，黐線地線，哦有子彈啦，哦冇啦，黐線㗎點解？咦？我子彈滿咗啦咩？咁子，喂落嚟！嗰隻嘢係死都唔肯落，真係冇氣。黐線就爆頭攻擊都咁勁，嗰隻嘢乜嗰把槍爆頭攻擊咁勁？媽嘅，一個。我根本就係追住佢打嘅意思。OK， 俾你嚟查下，我打我冇咁樣。我槍好勁啊呢把，打唔到抵死打唔到，啦，抵死打唔到，我要子彈。搞掂12連10屈機。我搞掂玩完第一鋪，其實呢個煉獄幾好啊。好，而家我哋又試下啦。玩咩咧？生化就玩完，生化其實佢都幾 OK 嘅，生化幾 OK 嘅。因為唔玩生化住，填到個字，試下。我填到個字等好耐，救命！你快啲啊！哦，3打1，你死緊！3打1，快啲！原來你會打槍㗎？哦 shit！點解打唔到出去嘅呢次啊？點解打唔到出去嘅？我哋先跑向前先。哦 shit！唔好打我 ！Please don't hurt me！ 我打陣會翻嚟幫我，我打陣會翻嚟將你殺死嘅。不過喺呢個之前，你都要俾啲時間。我搞掂啦！呢個哋死咗嘅，等粒手榴彈過去睇下先。我哋跑完跟住上咗去，我哋再打死佢。希望佢哋未結束啦。都唔知5分鐘打唔打得晒。呢個地圖好似見過。唔係呢個地圖我冇玩過。OK。反正呢個地圖我錄片嘅時候冇玩過，我私底下自己玩嘅。哦 shit！ 我點解咁弱智嘅跑酷都會輸 ？No shit！ 一格都跳唔到，我算咩人啊？我俾個4星你。
Please don't hurt me。我求咗你㗎啦，我亦都俾埋星星你，你就唔好再傷害我。如果再傷害我，就一腳將你踢入地獄18層，順便幫你見埋你嘅祖先18代。Oh no！ 又係跑號，我是 James。不如講我係跑號之神，我先，我要繼續跑。No！ 啊！救命！攞刀仔跑啊 ！Oh no！ 頂！我跑好咗一個，其實我都唔得啊！哇！佢打人都幾勁啊，幾痛下嘅打人都幾痛下嘅。打我一笨，打我一笨，我就過返去。我哋都係留喺嗰度守住好啦。守基地，我相信邊有可能上到去？邊有可能上到去啊？冇可能㗎！跟住又跌咗把咁廢嘅槍。Oh no！damn！ 竟然敢爆我頭！呢個侮辱我智商，跟住爆咗我頭。自己認啦，自認啦，不送啦！你兩個喺度搞咩？我哋黐線！邊可能咁快跑晒啊？佢都唔係嗰種好短嘅類型。OK 啦，唔理啦，我哋又要再拜拜啦，好似。其實都冇哈哈，我已經見唔到佢。Oh shit！佢喺上邊啊，其實點上去？哦，抵死跌咗落廁所地，為隊友報仇。Oh shit！打我一下膽子，偏要打我。哦，我都係冇玩呢個，因為呢個係跑號類型嘅冇，跑住號嚟打。去翻唔好創造地圖呢度啦。喂，搞乜鬼啊？搞乜鬼啊？我等新手先，我要約代新手，我想約代下新手。心情唔好要約代下新手。哇，16呢？你已經新手線，佢必須要喺12呢或以下先算新手線嘅。犯規，有人犯規。快啲啊！快啲！40個無限火力，其實我都唔係幾知無限火力係啲咩，冇乜玩。
空仲點嘅？我做咩啊？求其啦，今日先錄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